Go we go we Man United. Go we go we Man United. Go we go we Man United. The rest match. 咩啊？住嚟多次。Hello， 我哋今日咧就嚟到曼聯嘅奧脱福球場啊！係啊，今日我哋嚟到 Manchester 嘅第一個目標咧達成啦，就係要嚟呢個球場。冇錯，呢個咧係我睇咗波睇咗咁多年嘅夢想，估唔到今年終於可以實現，不過要戴住個口罩入嚟參觀啦。估唔到一個唔睇波嘅我都會嚟呢度睇，參加個 tour。我哋咧就而家嚟到東漢台呢邊嘅大門口啦。咁咧如果大家都清楚係曼聯嘅 fans 嘅話，都非常清楚。嗱，我哋首先咧門口咧有3個銅像啦，咁係阿丹尼士羅啦、阿佐治貝斯啦同埋福比齊就係啦。咁咧去到我哋後邊正中心嘅。係非常之值得尊敬嘅畢士比爵士。我唔知邊個嚟。睇唔睇到嗰段字係咩 ？The rest go marching on on on。點啊？你都傻仔。我哋由頭先喺屋企行過嚟嗰陣時，已經有人好興奮咁不停喺度唱歌。嚟到睇波睇到傻咗啦，已經。正。Go we go we Man United. Go we go we Man United. Go we go we Man United. The rest match. 咩啊？住嚟多次。The rest go marching on on。咁好啦，我哋而家咧就睇下點樣入去行我哋呢一個 tour 同埋廟私人啦。妙思人係啦，最中意睇妙思人啊你。冇錯。救命。OK。咁我哋一陣間入去再拍。拜拜。Hello， 大家好啊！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費格遜爵士嘅看台上 Alex Ferguson 嘅聲。咁我哋咧其實就係行個 tour 咧，就係由呢個位度入去嘅。咁所以我哋就嚟到呢邊啦。咁我哋頭先就喺嗰邊東漢台行過嚟呢度，咁樣咯。哇！但係呢度真係好大嘅，大到都唔識行嘅，係嘛？咁咧呢度應該咧賽日嘅時間咧，應該可以喺度買下嘢食啊咁樣咯。有 fish and chips 喎。哇！咁快我哋就入咗去嗰個 tour centre 啦。冇錯，我哋開始入嚟睇嘢啦。我哋去呢度。肥妹啊！睇緊咩？你最中意嘅妙思人啊嘛。哦，呢度咧擺翻咧好多呢啲以前曼聯嘅波衫啊，呢啲獎牌啊咁樣咯。咁裏邊就係各有啲擺咗啲獎杯啊咁樣啦。咁啊講翻少少曼聯嘅歷史啦。咁我哋不如落去下低睇啦。正。大家睇唔睇到啊？呢個咧就係曼聯98-99年3冠王球季攞到歐聯冠軍嗰張相。大家望唔望到啊？蘇斯克查最後尾入嗰球波。救幾多年？98-99年球季。你睇波未嗰陣時？啱啱開始睇波。
嘿，小妹啊，我哋而家喺度等緊嗱佢個 tour 啊，係啦。我諗個 tour 街唔知會唔會嚟緊咧？唔知嗰個係咪咧？我諗唔係啊。咁總之我哋而家等緊啦。咁我哋啱啱咧就整咗啲 coins。喂，唔上鏡嘅你？你都成日轉走咗我，冇辦法嘅喎。咁我哋就等下先。我快啲去嗰個 access control 度轉轉。肥妹 Yeah, Paisley, John Barnes, Ian Rush, or Liverpool. 耶，幾正？係啊，好正啊！即係呢個球場。我哋後邊就係嗰啲領隊教練坐嗰啲凳。你使唔使去扮下嘢？可以感受到有幾咁大個球場。係咪感受到佢嘅輝煌？好靚喎，我覺得個球場。正啊！我想買呢一個咧。哇！佢之前唔俾我買嘅喎。唔係，跟住擺喺屋企靚啲啊。係咪先？係。你影？嗯。好啦。Yes。好好天啊！今日好正。超正。有咩感想啊？你嚟到呢個 Manchester United 嘅 Old Trafford 係咪 Old Trafford？係啊係。Old Trafford 嘅。冇啊，咪好正咯。嗰種興奮難以形容。係嘛？點樣興奮法咧？好興奮。OK。唔使唱翻首歌啊嘛。呢個 tour 有其他人，你翻去先慢慢唱。咧就有影翻晒咧，由曼聯第一個領隊開始嘅相啦。嗱，呢個就係不是比爵士啦。嗱，呢度咧就係歷任咧，由1969年開始嘅曼聯領隊。嗱，中間最勁嗰個梗係費格遜啦，因為帶領曼聯贏得最多獎杯。跟住有莫耶斯啦、雲高爾啦、袋住嘅傑斯啦，有摩連奴啦，仲有呢一個就係蘇斯亞查啦。大家見到呢一個就好明顯知道講緊曼聯最重要嘅3冠王事蹟啦。嗱，呢張相啊，當年贏得歐聯冠軍嗰張相。咁呢度有成個主題系列都係講緊佢點樣贏啦。肥妹啊！感唔感受到曼聯當年而家攞3冠王幾咁興奮？感受到成條巷都係講緊佢個歷程嘅。正唔正咧 ？OK。應該興奮啲啊！應該影翻就俾大家睇下佢播緊嗰個賽事精華俾大家睇下。
妹開唔開心啊？開心，興唔興奮啊？好興奮啊！ Yeah， 咁啊，我哋而家咧就參觀完晒啦。幾時買 LEGO 俾我？你想啦？我哋而家參觀完晒咧，成個 tour 啦，咁就要走啦，因為原來佢閂門，我哋睇到最後尾收4點。先閂先咩咯？我想要個球場嘅 LEGO 啊！球場 LEGO？呢個奧脫福球場嘅 LEGO。我買啦。你買啊？你買嚟係咪？你係咪俾我買先？我俾你買，但係我砌。唔該晒。咁咧，我哋就完結晒我哋成個 tour 啦。正唔正呢？我哋last 嗰個人，last 走，俾人眼望望。眼望望正常嘅。誒 Yes， 人哋連嗰個security 嗰個架都拎翻入去，等緊你走。咁好啦，我哋完成晒我哋個 tour 啦，幾開心。係啊，你呢度佢仲唔捨得除？係啊係啊 ，yeah。拎住攬住翻屋企啊！唔係，好啦，嗱呢個影多次後邊啊，費格遜。有獎。咁好啦，我哋而家回程咧，我有去超市。冇錯，我哋要買餸嚟㗎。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For heroes dressed in grey, no plans for final day. Stay in bed, drift away. It could have been all songs in the street. It was nearly complete, it was nearly so sweet. And now I'm singing 3 lines on a shirt. Jules Rimet still gleaming. No more years of hurt. No more need for dreaming. Talk about